喺順德，好多人都中意夜晚去食粥底火鍋，呢樣嘢咧喺香港就比較少有啦。睇落啲價錢又一啲都唔貴喎，我哋3個人一人一鍋，乾淨衛生。咁啊，青瓜、白貝、生蠔呢啲例牌嘢啦。個粥底加咗發菜，火候相當好，煮得好綿，好好味。呢個生蠔咧就新鮮飽滿，嗱，仲有個豬天梯，又點少得油炸鬼呢？跟住再嚟個豬雜拼盤同埋呢個豬板筋。哇！呢個牛心油就犀利啦，你睇下佢切得幾薄，食入口彈牙爽脆。哇！呢碟新鮮牛肉真係又平又抵食啊！米里血咁多，慢慢浸佢，慢慢嘆佢。當然要加埋個靈魂豉油啦。哇！我哋3個人叫到成台都係啊！呢位度有特色啦，香港你一定揾唔到啦，平靚正啦。你睇下，我哋咁樣食法都係219蚊咋，所以嚟順德食嘢最緊要揾多幾個朋友嚟，咁樣先可以試多幾樣嘢啊嘛。